甩骨喺外邊食會好啲嘅，因為咧嗱呢個咧就係呢個嘴嚟㗎啦，呢個位呢啲位唔要啦。最緊要咧就唔好要嗰個係個肺啊！呢個就係個肺啦。影嚟睇下點樣嘅，掹我出嚟。嚟得唔曬？呢個肺咧係最污糟最毒嘅，即係呢個係個肺，一個有浸 emblem 喺度包住咁嘅一個囊咁嘅。咁咧呢個蟹咧基本上咧就係要差唔多全部嘢都食得㗎啦。哇！超多膏咯，呢隻蟹。咁呢個梗係膽固醇又好高啦。呢啲蟹咧好鬼污糟嘅，所以咧仲要洗下呢啲地方嘅。因為你成隻喺度蒸咧，變咗咧到時咧有啲泥啊，嗱你睇唔睇啊？捽下佢咧又乾淨啲㗎啦。捽下就白啲，捽下就白啲啦。有啲泥喺度嘅。咁樣唔怕倒咗啲膏嘅咩？佢會多少都黐實嘅，你小心啲喺隻手抖一抖咯。話啲又係好靚嘅蟹乸嚟㗎，10分之硬淨。咁呢個咧就一陣由得佢擺喺度先。